好嚟睇下田蕊妮呢生 cancer 喎，就仲做手術咧去切除嘅。不過好彩咧，最初期嘅，佢就係做身體檢查嘅時候發現嘅。咁而家就話咧，即係身體係完全冇晒呢啲癌細胞啦。咁啊患呢肺腺癌，咁原來咧肺癌嘅不同種類咧都係香港嗰啲頭殺手嚟嘅。咁而杜汶澤亦都咧知道咗就好擔心啦，就四出即係揾人求救咯。即係究竟去邊度做啊？喺台灣啊，定係嚟香港做啊？定係點咯？咁呢，佢47歲嘅田蕊妮而家就3號嘅時候呢 IG 發咗呢一個照片啦，就係做手術啊。咁啊，之前呢確診患上呢非常初期，即係0期啊。佢0、1、2、3、4期就冇噶啦，3、4期都幾乎將近拜拜噶啦。咁如果及早發現呢，就還可以及時去根治咗佢嘅。咁呢，佢就話幸好只需要動手術切除就可以治療啦。因為最初期嘅最怕就係佢慢慢變惡咗咧，擴散出去咁幸好啦。其實咁就係話咧，醫生指咧成因未明嘅，有陣時咧基因突變都會嘅。有唔吸煙嘅年輕女性咧都會佔多數嘅。咁啊睇翻咧就杜汶澤咧，佢知道咗呢個消息咧就非常緊張，咁啊上網查資料咧就仲揾咗醫生，亦都諮詢埋香港嗰邊嘅。咁佢推薦咗一個醫生啦，就後來佢都好似喺台灣嗰邊做手術嚇。咁啊杜汶澤就都好緊張啦。後來咁亦都應該要做邊一種手術最好啊？就問得好清楚啊。咁都叫做都幾錫太太嘅。然後呢，田蕊妮都完成咗手術咧，出嚟就話要感謝咧杜先生。成個過程呢，安排同照顧佢，真係要講一聲呢，有你真好啦。最後呢，手術非常成功，病人呢亦都話相當精靈，大家都唔使擔心啦咁樣。咁有好多人呢就留言祝福啦，例如係鄧麗欣、張家朗、廖子瑜、張繼聰好多嘅不同藝人呢都紛紛留言鼓勵佢。咁呢，佢喺台灣接受呢個手術嘅。咁杜汶澤當然喺台灣就陪伴左右啦。咁就話呢個肺部嘅手術嚟嘅呢個就切除咗呢，依家係100% 冇癌細胞啦。咁睇翻呢，就係啲癌細胞其實都係幾大鑊啦即係肺癌係香港呢頭號嘅殺手嚟嘅。而呢個肺腺癌呢，亦都係一種常見嘅癌病嚟嘅。咁一般成因呢，就係吸煙啦，當然係嘛，吸少啲煙。但係呢，原來唔吸煙都有機會患上喎。例如就係基因突變啦。咁但係突變嘅原因呢，至今都未有原因嘅至今都唔明點解嘅。咁出現基因突變嘅病人亦都好多呢，係一啲唔吸煙嘅年輕女性真係唔明啦。咁幸好呢，佢呢個病就0期發現嘅最早期嘅。咁所以呢，亦都就係及時治療係好嘅，但係亦都有個問題啦。最早期呢，因為佢冇症狀噶，未發出嚟噶，潛伏咗喺度，你又唔知。咁所以有好多病人呢，都要靠定期身體檢查咧去發現嘅。咁所以咧睇完呢單新聞都，係嘛？出年都要去做個檢查喎，或者今年噶啦即係唔係都出年啦，2025係嘛？有好多病呢，如果及早發現就可以及早治療呢，就還好啲。如果惡化咗就真係拜拜。咁仲有呢啲肺病呢，主要係吸煙啦，但係亦都咧可以喺啲工業嘅地方呢，有可能釋出咗一啲致癌物質啦，或者氣體呢所致嘅。之前我有一條片唔知提及係咩嘅類型影片，唔知有冇睇過？就總之呢，
我建議大家個房間咧，盡量就係清空晒佢，唔好有任何雜物嘅。我之前嗰條片我唔記得咗係咩，我就提及到我個鼻敏感咧，就係自從我清乾淨晒個房間啦，就突然間冇晒鼻敏感啦。因為你個房間如果太多雜物咧，不同嘅物件佢都會釋出不同嘅嘢嘅，咁令到你房間空氣變質咯。你越多雜物就會釋出更多不同嘅嘢出嚟噶啦。咁啊，其實長期喺個房咧都係唔好。咁所以越少嘢總之有咩就擺出去個廳啦，或者即係再花啲錢擺去迷你倉啦。總之個房間盡量乜嘢都冇嘅，當然都保持清潔啦。咁就你見個鼻敏感突然消失，生活習慣係冇改變到突然消失咁所以佢呢度講到咧，即係工業上嗰啲地方咧，好多啲致癌物質咧會釋出噶嘛，同埋好多不明氣體啦，咁吸得多咧，自然有機會啦。咁另外主要咧，癌症都係基因突變造成啦。咁每個人無啦啦都會基因突變嘅，咁心情保持翻開朗啲啦，減少壓力啦。壓力就真係會生癌壓力係好唔掂咁總之咧，基因突變有好多原因，至今係冇人知點解嘅咁呢個大家就小心啦，真係保持正能量要。咁另外咧，原來肺腺癌咧係有一啲咳嗽嘅症狀嘅佢最初咧可能只係咳嗽嘅啫。最初期所以我呢集可能好想用何太加埋落去做封面，或者我諗到我最初諗住2幅圖左右咁樣，而家可能我加個圓圈頭落去咯，因為河馬一日到黑咳嘛，咁大家都係研究緊咧佢有啲咩病，咁其實咧原來呢個肺腺癌咧初期嘅病徵咧唔明顯唯一咧就係不停咁咳河馬隨時河馬唔知有冇食煙添嘅，咁好多唔少嘅病人發現嘅時候咧都係較後期噶啦，有6-7成病人咧發現嘅時候已經後期啦。咁其實任何癌症咧都係分0、1、2、3、4嘅，零期咧即係嗰啲癌啱啱出現嘅啫，就未有侵略性嘅。咁亦都咧會視乎嗰個大細啦。佢嗰啲細胞轉移咗去其他地方咧，個程度咧決定會唔會變成其他嘅期數啦。咁幸好啦，田蕊妮就0期啦，及時係醫治到。咁同埋原來咧啲腫瘤咧1 cm 以下咧係冇症狀嘅。咁個醫生咧就係話定期檢查咧係好重要及早發現及早治療。咁特別咧啲高風險啦，去到50歲。咁開始咧危險噶啦，同埋如果係食煙習慣咧，亦都應該每年咧要去照一照個肺嘅咁樣咯。咁如果0至2期咧就可以手術去治療嘅，咁但係去到後邊咧3、4期咧擴散咗啦，咁就要食藥去治療啦，例如化療啦，或者食啲好貴嘅標靶藥呢啲。咁後期冇噶啦，擴散咗咧，藥物都係只係壓制住佢嘅啫。亦都咧而家係會做一啲基因測試啦，睇下有冇啲基因嘅變異咯，而決定用唔用啲標靶藥或者其他啲免疫治療咁樣啦。咁醫生就話又唔使太灰嘅，如果患咗就初期如果發現得早咧如果係0期咧，嗰個手術康復嘅機會咧高達90%嘅，5年嘅存活率計咧，到第3期嘅肺腺癌咧，仍然有5至6成嘅存活率嘅。但係如果去到4期咧，就存活率微乎其微啦，得返1至2成嘅啫。咁所以大家都係好好保養個身子啦就如果發現有啲咩症狀持續咁樣，例如好似河馬咁一日到黑咳咧，咁可能係有啲問題噶啦。即係唔會日日咁咳噶，係咪？咁我最初仲以為有喉嚨添，
因為聽個聲似係喉嚨有嘢，又係喉嚨生咗啲繭啊嗰啲。咁而家唔係喎，河馬可能個肺喎係一啲呢個肺腺癌嘅一啲初期症狀喎。咁啊，大家就研究下啦。咁啊，今集嚟到先啦，一個簡短啦，就大家又睇下啦。感受到啲乜嘢咧？不同嘅一啲嚇，總之就身體健康啦，同埋要檢查，定期檢查，真係唔講得笑。去到50歲以上咧，真係中年啦。大家如果尤其是啊，如果更加年長嘅觀眾，你哋咧都係又冇呢個身體檢查咧，要考一考慮啦。可能2025咧就要使翻啲錢去幫襯下啦。但唔知身體周身都病啦，真係。咁啊，今集嚟到先啦，睇下大家有乜諗法就下邊留言啦嚇。記得咧撳個訂閱支持。